星期六嘅早上，我哋休息翻嚟啦，繼續啦，人生馬拉松9點半鐘之後咧，就係三代萬年青喺直播室咧，有程海欣程主播，當然有嘅好拍檔喺度啦，萬年青平台嘅 Carrie，Hello Carrie，早晨。Hello， 大家早晨啊！哎呀，我哋好拍檔啊，幾開心。即係咧，我級別升咗啦。升咩啊你？升咩啊？梗啦，今日喺一位靚女面前啊，俾啲面啲男人。哎呀，好識做啊！咁啊，帶咗一位嘉賓上嚟嚇，頭先同佢傾咗一陣間，哇！即係睇佢今日嘅皮膚嘅質素啦，或者即係成個外形啦，就唔知佢原來以前曾經有一段咁長嘅日子受住唔同類型嘅敏感啊所困擾，係啦。咁所以今日啊 Carrie 點解帶咗呢位嘉賓上嚟咧？等你自己講下先。好啊！嗱，如果我哋嘅聽眾咧呢幾個禮拜咧都有留意嘅咧，就係我哋個主題咧集中喺邊度咧？就幫我哋照顧者，唔單止係照顧自己喎，照顧我哋要照顧嘅家人啦，擺喺身邊最愛錫嘅先生啊、太太啊或者媽媽啊咁樣。好多時咧，我哋責任好重嘅啦，唔止一個要照顧啦，同埋一個譬如我哋老人家又好啦，或者隔離另一半咧，佢出現嘅問題咧，唔止係單一個問題，好多方面嘅。咁所以我哋咧好想咧幫大家咧係綜合性咁樣係揾到各種咧我哋照顧者可能要面對嘅一啲挑戰咧嚟去幫大家。今日咧就係揾到一個咧，我都唔敢相信嘅。佢喺我前邊睇落去又白，依家就滑啦，又好年輕，亦都好漂亮嘅一位叫做治療師啦。但係呢個治療師咧，原來佢喺佢讀大學之前啦，大學佢係一個營養師嘅，係叫做 food science 啊，即係好專科啦。食物科學。食物科學。冇想像過咧，佢6、7歲開始咧就係各種嘅敏感啦。發炎啦，塊面咧又頭先講到咧係流血啦，即係冇可能今天咁白咁滑嘅，我都唔敢相信。咁好想咧將佢嘅一啲經歷啦，特別佢而家幫緊好多照顧者嘅個案，同我哋分享。有3大方向嘅，我好想同大家係邀請阿 Katie 啦，呢位就係 Katie Chan 啦。有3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大家都知道啦 ，Covid 過咗啦，係咪？我哋好難得 Covid 過咗，但係好多 Covid 嘅後遺症咧，不知不覺我哋唔記得佢，唔代表佢後遺症冇存在。我哋好想咧講講 Covid 之後帶嚟一啲後遺症，令到我哋敏感，我哋要發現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傳統啦，我哋食物好容易食物敏感，呢個最容易去發現嘅，呢個唔係好大問題。第3個咧就係啲外來我哋接觸嘅，可能係枕頭啊、被啊。甚至乎我哋人與人之間嗰個情緒嘅衝突咧，令到我哋身體嘅敏感症狀咧就出嚟啦。咁所以3大方向，如果時間足夠咧，每一類咧我都希望 Katie 能夠幫我哋分享啲。有啲足夠嘅案例，就算唔夠都好啦，我每次都安排咗咧係有後着嘅咁樣咯。今日先講個後着先啊！既然講開即係關於一啲即係敏感方面嘅問題啦，或者我哋而家好多無論係自己係年長嘅朋友又好，或者係照顧者都好啦，其實都有好多身心上嗰個問題要處理嘅。身體上嗰個問題可能頭先講到話敏感嚇，嚟自有啲人係話我天生就對某啲嘢敏感嘅。咁有啲咧就係都聽過好多，我後生時冇嘅喎，點解年紀大咗可能又會有唔同類型嘅一啲敏感咧？可能又有鼻敏感啊，跟住又會有濕疹啊。但根據我嘅認知咧，濕疹咧同呢個敏感應該即係咪有個咁直接嘅關係咧？還是係除咗食物啦，頭先阿 Carrie 講就係我哋忽略咗嘅壓力啊，我哋嘅情緒。其實呢個我自己覺得反而係都真係幾重要，同埋係經常被忽略嘅。咁首先介紹我哋呢位靚女嘅嘉賓啦 ，Katie Chan，咁本身係營養師啦，亦都係脫敏治療中心嘅創辦人。咁應該都係源於自己身受過呢啲苦啊，曾經經歷過唔同類型嘅敏感，所以咧就創辦咗呢一間中心，以一個過來人嘅身份，亦都喺唔同嘅範疇上都有啲涉獵咧，所以就可以幫一啲朋友咧處理一啲敏感方面嘅問題。多謝你先啊 ，Hello Katie， 對住個咪，Katie 唔該。程主播。係你好啊，係頭先你都有即係喺咪後啦，我哋傾偈嘅時候都講咗少少自己背景啦，Carrie 有介紹咗，不如你又親身係咯講下先啦，即係呢個一路走嚟有一位營養師，而家有一個叫做幫一啲朋友處理敏感問題嘅治療中心嚇，中間你覺得敏感嘅原因係啲咩？即係我哋呢兩個係門外漢嚟嘅嚇，你而家係專家嚟㗎嘛？你介紹下先。好，咁介紹下少少我自己嘅背景啦。咁我咧就細個6歲嗰陣時中咗呢個chicken pox，
即係水痘啦，中咗之後身體就好差啦，咁我開始鼻敏感啦，處理得唔好，變咗鼻竇炎，之後衍生到氣管敏感，跟住變咗做哮喘，咁一路以嚟都好不幸啦，經常都係要攬住藥煲做緊啦，即係每日都要煲中藥啦，亦都每日食西藥啦，最嬲尾係直頭要用埋噴類固醇嘅方式啦，嚴重起上嚟咧，一掂到啲唔啱嘅物質咧，直頭要去醫院嗰度打針。咁其實一路以嚟，我捱嘅苦真係好多好多，每日都以淚洗面嘅。咁所以令到我好想去揾到一個方法係真正幫得到自己啦，以至到我將來即係大個嘅時候就揀咗 Food Science and Nutrition 呢一 part 啦，希望可以透過可能我缺失咗啲營養素啦，我可以補翻，然之後我就可以好翻咁樣啦。咁啊〜即係我諗呢個係最多人會諗嘅，即係一講起話有啲唔同類嘅敏感，你食錯嘢或者你食咗乜嘢人質敏，所以你自己就去讀即係 food science 啦，係啦。咁但係我諗你讀下就發現，咦，好似唔係淨係呢樣嘢喎，冇錯，唔夠喎。係啊，哇，好鬼專業啊你！好犀利呢一眼。我要 lead to step two 啦。咁我哋就所有supplement可以幫到體質嘅，我都食過晒，亦都食唔少。咁但係體質始終都係冇改變啦，直到我遇到 NAET 呢個技術啦，佢係一個可以由根本去處理啲敏感問題嘅一個方法嚟嘅。咁呢個方法係好神奇，但係佢唔係好似變魔術咁樣一朝即係唔可以一日就清晒所有敏感，係一步一步累積而嚟。個原理係咩啊？佢係一個美國嘅醫師啦，咁佢就係整合咗中西醫嘅療式。咁啊當中包括咗營養學啦、脊椎嘅檢測啦，即係脊醫嘅檢測啦、肌肉動力學。咁啊，順勢療法同埋呢個中醫嘅經絡啦，最主要係。咁透過呢幾個方式去結合埋一齊咧，去清除身體對一啲無論係食物啦，又或者係環境啦，無論係食入嘅、吸入嘅、接觸到嘅、注射入去嘅，譬如有啲人蚊叮蟲咬嗰啲啦，或者係環境啦，甚至乎係基因引起嘅一啲敏感，佢都可以處理得到。咁呢一個治療嘅方法係打針食藥，即係頭先話中西合璧嘛。咁中西合璧我就諗起即係中醫可能好多係用中藥啦，或者有一啲穴位啦，或者針灸啦，我估係呢啲咯。咁西醫就係咯食藥啦。咁你呢一個NAET 咁係咪亦都係做呢兩嘢夾埋咧？NAET 咧就係到而家43年啦，佢係不針不藥。即係非入侵性同埋無藥物嘅解決方案，萬年青你推銷緊我哋咁好似。係啦，就係完全 match 到啊個理念係啦。咁佢就係透過疏通一啲經絡裡面阻塞，所以咧咁佢用儀器嘅。用手法。用手法。用手法。咁啊檢測都係手法，用嗰個叫做肌力測試。肌力測試。咁佢咪手法係咪講穴位㗎啦？冇錯，穴位。咁你自己落手落腳做啊？係啊，我自己一個人落手落腳做。你一個人做啊？哇！咁你做完之後咪好攰咯？會嘅，但係要有方法去處理翻自己，譬如拉筋啊，譬如話浸下啲 Epsom salt 放鬆肌肉啊咁樣咯。即係好識享受咧。係需要，如果你要行得到更多嘅話，一定要有啲配套啦。配套。係，咁當然我哋今日就即係請咗阿 Katie 上嚟就介紹下佢自己心路歷程啦，亦都係用緊呢個方法去幫自己處理嘅同時，亦都幫唔同嘅朋友有唔同嘅敏感方面嘅問題啦。咁頭先阿 Carrie 喺節目佢最開始都講啦，我哋就每一次喺節目介紹嘅嘉賓咧，就唔係聽咁簡單，可以親身去感受一下嘅。嚟緊都有個萬年青嘅活動啊，正就係 Katie 啦，加埋之前我哋都有一位上次應該係嘛？上個禮拜咋？係啦，Priscilla 護士啊，Priscilla 一個註冊嘅護士，一個心靈嘅治療師，咁都會同時間出現嘅，就喺8月1號。8月1號嘅星期六晏晝2點鐘，萬年青嘅活動。咁如果大家有敏感方面嘅問題啊，或者情緒方面嘅壓力啊，咁亦都好想用一個非入侵性嘅方法，無論係做檢測或者係治療都好咧，咁都可以即刻打呢個電話號碼去報名嘅，4414743144147431。8月1號嘅星期六晏晝2點鐘，到時就有Katie 啦，係啦，專係講呢個即係敏感方面嘅問題啦。仲有就係 Priscilla， 咁如果大家咧記得啦，即刻打呢個電話號碼，因為係名額都有限嘅，44147431。咁詳細情況咧打電話嘅時候咧問Carrie 嘅同事就可以啦。跟住轉頭翻嚟咧 ，Katie 會講多啲，大家俾即係聽眾了解一下，究竟喺成個治療嘅過程或者過往幫咗啲咩人啊，或者讓大家又更加清楚，我哋就算唔係話去做治療都好啦，喺我哋生活入邊有咩要留意下，去到預防。即係或者即係唔會咁容易有啲唔同類嘅敏感，好嘛？
繼續今日嘅人生馬拉松啦，3代萬年青，除咗有程海欣之外，有 Carrie 啦，同埋有 Katie 喺度嘅。咁本身咧就係一位營養師，亦都係脫敏治療中心嘅創辦人。我記得今日節目繼續開始咧，Carrie 講咧，其實有一啲朋友係因為疫情之後有一啲後遺症，咁而引發身體有唔同嘅問題嘅。我唔知阿 Katie 定阿 Carrie 你講下係啦，疫情後有咩事發生咧？不如咁啊，我淨係講個開頭啦。雖然咧疫情好似過咗好耐啦，咁當然咧恭喜好多朋友啦。如果你冇一啲後遺症啊，或者都唔記得咗呢個疫情嘅影響咧，就最理想啦。咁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哋唔記得唔代表呢個後遺症冇出現喎。特別喺咩情況咧？就係你不知不覺以為同疫情冇關嘅，但係都影響緊嘅。咁我哋要請阿 Katie 咧，同我哋分享下第一個個案先啦，就係斷片啊！咁啊，呢個個案咧就係上年開始處理啦。咁啊，過程裡面大概3個月左右啦。咁佢一開始嚟嗰陣時咧，佢好得意嘅，佢話佢自己揾極都揾唔到個 remote，咁咧成個揾晒啦，係啦，個電視遙控器就揾唔到。咁啊，最撈尾咧，佢竟然喺雪櫃裡面揾翻啊！係啦，咁啊，第二次佢又係咧將個電飯煲個膽咧擺入去，咁佢跟住又揾唔到啊！揾唔到個電飯煲個膽。揾唔到啊，煮唔到飯。咁佢家姐咧就介紹咗佢嚟我度啦，咁啊做呢個 treatment 啦。咁啊，當中經歷咗咧就點解佢家姐會帶佢嚟你嗰度嘅咧？佢係 refer 佢過嚟嘅。唔係我知啊，即係如果我見到咁嘅情況，我可能會即係佢係咪有啲記憶力嘅問題啊，定係點樣咧？但係你係脫敏中心嚟㗎嘛？係啊，佢家姐都係因為呢個系統咧有好大嘅得着啦，佢都係個見證人啦。所以試一試你咁佢家姐就喺一個中心裡面咧，係做一啲統籌咁樣嘅管理嗰 part。咁佢當中有啲姑娘啊，有啲佢嘅客人啊，都嚟咗我嗰度做呢個。所以都試下你。所以咧，佢都係啦，想試下咁。佢自己本身有事嘅，咁佢細妹有呢個情況，就叫佢過嚟啦咁樣。OK。係啦，咁個過程裡面咧，除咗話腦霧呢 part 處理咗咧，意外嘅收穫竟然佢嘅耳鳴咧大大咁樣降低咗好多，即係本身佢係好似好大聲，突然間嘣一聲中聲咁樣嘅。咁啊過咗之後咧，佢竟然係細到去2、3級嘅響聲嘅啫，即係本身係8、9降到去2、3，即係好細聲。咁呢個係意外收穫啦。另外咧，伴隨就係佢手上面同埋腳上面嘅真菌感染咧。大大咁樣降低咗個痕癢嘅感覺，同埋個幅度都大大咁樣減少咗。即係佢以往咧就係喺疫情之後發覺自己好似有啲人唔係好記得啦。第二咧就係有啲真菌，即係手會好痕啊，有啲好似癬啊咁嘅出現，但係搽嘅藥膏都唔覺有咩特別好轉。咁啊，再有就係佢嘅耳鳴，全部呢都係因為佢過去嘅敏感而引致，係咪咁意思啊？冇錯，即係。第一 part 咧係敏感啦，我哋會處理佢嘅過敏源啦，雞蛋啦、牛奶啦、芝士啦、花生呢啲，佢原來用緊嘅就係花生油。咁啊，第二 part 啦就係營養嘅吸收啦，可以調整身體對嗰種物質嘅吸收率，咁令到你食入去嘅時候可以幫到你提升個能量啦。咁啊，第三 part 咧當中我哋都會處理到一啲情緒嘅，講緊話一路成長以嚟咧，可能有一啲食物會同一啲負面嘅情緒作一個連結啊。咁啊，成日都講呢個例子㗎啦，就係好似一個人係一艘船，佢想向左邊行，但係佢永遠都行得唔快嘅。原來佢下面咧放咗好多情緒嘅鬧啊。咁啊，當中過去嘅一啲負面嘅情緒咧，不斷咧會重新湧現，去阻撓佢，棘住佢。咁啊，過程裡面我哋會陸陸續續幫佢收起呢啲鬧，而令到佢可以全力向前衝刺咯。我問下先，咁譬如呢啲當處理好咗嘅個案咧，咁佢係咪？即係你係幫佢克服咗個致敏源啦，定係佢要戒咧？即係嗱，佢好翻啦，咁但係咪都唔食得嗰啲？問得好好啊！其實我哋一開始咧係會有一個情主部嚟㗎嘛。係啊，好精靈。好精靈。係啊。好精靈一開始咧，我哋係會要求佢咧去做一個抽血去檢驗嘅，包括係當中嘅免疫球蛋白 E 或者係 G 邊一 part 嘅敏感咧，急性發2個鐘頭內，慢性嘅 G 嘅話咧就可能係1日之後先會發作嘅。咁我哋會針對有唔同嘅手法處理啦。咁啊疏通咗之後咧，我哋會再抽血。咁你會見到個數字咧，可能佢2、3級容易處理，3級以上咧就比較複雜少少，時間耐少少啦。但係最終咧，我哋會將個數字降到去0級。As long as 佢係0級嘅話，係可以 last forever，一生受就可以就 OK 啦。除非佢係有一個重大嘅身體嘅創傷啦，譬如話女士嘅生產啦，或者係重大嘅意外啦，咁有機會reset。有機會會重返身體嘅設定，如果唔係咧就永久嘅。
係啦，所以呢個嘢係呢個系統係好好一樣嘢，係幫咗佢之後，佢係冇後顧之憂嘅，係講緊一勞永逸。除非佢有好重大嘅好似斷咗尾咁啊生我先提翻啲活。聽眾先，咁如果大家想登記嚟緊呢一個活動嚇，8月1號嘅星期六晏晝2點鐘嘅，可以即係用呢個電話號碼44147431 44147431，個案好似唔止一個喎，係咪啊？仲講多個啊，就係不知不覺嘅工作環境令到自己好大嘅敏感，都唔知道，但係咧就好困擾。講一講呢個個案啦。好啊，咁啊呢位女士嚟到嘅時候，其實佢就個問題係額頭同埋頭痕啊，佢要不斷地去拗痕嘅。咁咧我哋去梳理嘅過程裡面，慢慢咧陸陸續續揾到佢嘅致敏原來咧就係一啲染料同埋甲醛。咁啊就追溯翻啦，原來就係佢啱啱初出茅廬出嚟社會工作嘅第一份工，就係喺一個工廠裡面做一個染布房嘅工作啦，係啦。咁呢位女士咧喺當中受到好多壓抑啦，好多打壓，好多唔甘心開心喺裡面。嘅工作經歷。係啦，佢工作能力好好，但係好多人際關係啊各方面嘅嘢令到佢就發揮唔到啦。咁於是乎咧，呢種情緒咧一路積落嚟啊。咁當日咧，佢點樣 check 到呢個問題咧？佢係拖咗一個30幾寸嘅大篋，裡面咧有佢嘅枕頭啦，有幾張被啦，有啲係由細冚到大啦，咁樣我哋逐樣去 check 啦。原來咧出嚟出去就係個染料，唔係嗰啲物質，係啲染料原來。係啦，原來唔係枕頭。即係個枕頭又唔係嗰啲被鋪，係嗰啲染料。係啦，染料咁我哋揾翻出嚟，一下子佢思緒就翻去當年啦。表面上意識係唔記得㗎，但係我哋再深入去翻當時嘅時候，再梳理啦，講翻出嚟啦，情緒嘅只要你看見得到，你見到當中呢件事件帶俾你一啲正面嘅回饋嘅話，你學習得到嘅話，佢就會消散㗎啦。係要你學習嘅，基本上。就係幫佢解開咗呢個結。係啦。表面就好似係物質嘅敏感，其實物質背後咧都有個情緒嘅一個潛藏嘅困擾。咁呢個你都幫佢解開埋。冇錯。我哋好神奇喎。好似偵探咁啊。係咯。但係好科學喎，又係好科學，我覺得呢個係好有根據咯，即係唔係我哋靠估啦，而係佢係即係成個過程裏邊好多步驟啦。咁當然好辛苦，我覺得你呢個好偵探每一樣嘢有機會嘅，你都去查完之後就揾到個根源喺邊度。係啊，每日我嘅工作咧都好精彩嘅。其實我覺得引以為傲呢樣嘢，因為好多時都會同我嘅客人啦一齊攬住好開心，喜極而泣，又或者係好傷心喺度同佢共振咗個情緒啦。所以我好感恩神俾我呢個工作。你係有宗教信仰嘅？我本身都有嘅，係啊。OK。嗱呢度咧，我補充下，我唔會攬住你嘅，因為我太太會聽到嘅。有啲兩夫婦嚟，佢哋兩個會攬住一齊喊啦。因為幫到佢哋。有啲佢哋有啲嘢要解開啦，情緒上面。OK。哇！仲有冇時間啊？係啊，咁Carrie 你講下呢個8月1號嘅安排啦。不如你啲聽眾係即刻可以報名嘛，44147431，仲有1分鐘。好啊！我本嚟咧有第3、第4個個案嘅，留翻咧報到名係啦。8月1號嚟嘅朋友啦，當日咧有2位嘅分享嘉賓咧，第一位咧就係 Katie， 今日我好受啟發啦。咁第二位咧就係上個禮拜我好受啟發嘅 Priscilla 啦。兩位都係女性，呢2位女性都好專業，從呢一個高級護士佢自己處理身心靈，幫病人啦，幫家屬啦，幫醫生。點樣咧令到佢哋可以減壓啦，心情可以保持一個正能量、開心啦。同埋今日我哋嘅 Katie 咧，我哋全部咧成個過程裏邊咧有2個部分㗎，就係講解呢個知識，同埋咧非入侵性嘅一啲體驗，同幫大家咧係去做下呢個前期檢測，睇你有冇敏感啦。如果敏感嘅話咧，點樣去處理嘅前期嘅方案啦。咁啊喺Priscilla 咧，佢現場咧都會幫大家咧有機會咧係做一個靈氣治療添㗎。咁電話號碼咧就係44147431 44147431。8月1號嘅星期六晏晝2點鐘，咁2位專家喺度，咁當然有Carrie佢哋嘅團隊啦。咁如果想報名嘅咧，就事不宜遲啦。咁因為今次我哋講緊嘅一啲，即係無論係關於壓力嘅問題啊，或者係身體敏感嘅問題啦，咁都係會用一啲非入侵性嘅方法去處理嘅。咁大家就可以打開你嘅心扉嚇，去了解多啲自己嘅身體嘅狀況，同埋點樣去舒壓啊嘛。冇錯。OK，44147431。拜拜。Thank you。好。